養樓養番狗，要嘅咪係咁樣嘅生活咯。我個人認為樓係攞嚟住嘅，絕對唔係用嚟攀比嘅。如果有人要同你比嘅話，call 俾我，我絕對唔會俾你輸㗎。你冇聽錯啊 ！total 150萬 ，total 150萬就可以攞低呢套濕地公園嘅別墅。成個嘅空間全震咗109方，實用去到300%。109方仲可以望翻我哋嘅湖景單位啊，空氣十分之好，而且咧都係全南向㗎。270度超大露台贈送俾你，喺呢度望翻風景嘅話，係咪好正咧？仲可以望翻我哋嘅湖景單位，完全無遮擋啊！朝南向嘅上下3層設計。呢度1個鐘頭就可以翻返去港珠澳大橋啦。目前已經開通咗直通巴士，直接可以去到香港太子啦。仲有私家車位送俾你，停喺屋苑門口就 OK 啦。住喺呢度會係你第2個居所，呢度生活方式有非常之多啊，可以浸溫泉啦、騎馬啦、露營啦、BBQ 啦，仲可以喺度釣蝦釣魚。